大家好，我係 Video 小影評，今日講下咧雙喜 Double Happiness。講真咧，我真係為咗係想支持演員咧先入場嘅咁想，因為有本地演員啦、香港演員，有余香凝啦，有田雞啦，咁就所以我就將嗰個咩日系出租家庭有啲人話當佢係一個日式嘅破地獄咁樣，咁我就冇睇住嘅，咁先睇呢套嚇。咁呢個咧係許成傑台灣導演第二部嘅執導長篇電影作品。咁佢第一部嘅《孤味》咧，2020年咧就改編自咧即係導演自己親身經歷嘅。咁咧嗰個咧就大獲好評咧，入圍咗咧金馬獎當賀大獎嘅。咁佢上一套電影嘅時候就擅長咧即係家庭人物關係嗰個刻畫嘅，今次都唔錯嘅。阿劉冠廷啦、余香凝飾演兩夫妻啦。咁呢個夫妻咧係絕對有嗰個化學作用，同埋我都覺得演得係好似夫妻嘅。呢個係真係神演技嚇。同埋阿余香凝咧，其實生咗2件嘅，一仔一女噶啦，應該都成3歲5歲咁嘅差唔多，如果冇記錯。咁所以其實佢都 keep 得好好，同埋都唔似生過噶嘛。我特登兜口兜面讚佢嘅，因為佢有嚟到謝票場，咁佢謝票場我都加分嘅。咁所以呢套 Double Happiness 咧就同以前嗰一套咧都係同名嘅，不過當然啦個故事咧就唔一樣嘅。1994年嗰套咧，因為又有機嗰啲咧，咁我覺得即係唔係啱我胃口，咁我又冇睇到嘅。咁嗰一套咧喺個 Rotten Tomato 嚟講都高分嘅。咁依家咧只係得 IMDB 嘅時候咧 ，IMDB 都俾咗7.9啊，犀利嚇。咁在場有啲老友記咧，佢哋都覺得好感動啊，佢都會有開懷大笑嘅時候啊。所以佢哋嘅角度咧，我相信可以超到7.9係冇問題嘅。咁但係我自己咧，我覺得佢嗰個結構上面咧又係先天不足，即係我簡單嚟講，佢即係 focus on 咧。嗰個 wedding 嘅 ，OK 係嗰個嘅婚宴，但係最緊要係婚姻啊嘛，所以你咪真係好深入咁探討兩夫妻相處之道啊，俾我有好大共鳴等等咧，其實就冇乜嘅，所以喺我角度我就只可以俾到6分左近咁我而家慢慢解釋點解，咁可以唔使聽啦，句號完係值得入場支持本地演員完。咁我俾個主題就叫係演技係咪夠條大橋同埋原生家庭呢個唐醫第一個苦澀。咁我一向都係先讚後彈讚係咩呢？我覺得演員嘅演技真係無可挑剔嘅，堅嘅。因為劉冠廷同余香凝根本已經係影帝同埋影后啦嘛咁劉冠廷咧以細膩演技著稱嘅，咁佢喺《陽光普照》啦同埋《鬼扯》兩套戲咧已經獲得金馬獎嘅最佳配角，而喺《消失嘅情人節》裏邊咧入圍咗第57屆金馬獎最佳男主角。咁余香凝咧就係《白日之下》啦。咁成為香港金像獎影后啦，所以有影帝影后實力級嗰個嘅加持嘅時候呢，一切都冇問題。因為佢哋演技入場呢，我覺得係值回票價嘅，即係當中嗰個喜怒哀樂、憂愁、怨恨等等等等呢，有好多機會俾佢哋發揮啊。所以就加上佢兩夫妻嗰種化學作用呢，我覺得好精彩嘅。再配合埋呢啲老一輩嘅甘草演員呢，哇！咁嗰個其實真係一個演技嘅盛宴嚟嘅。另一方面咧，我自己覺得最感動到我啦。其實每個人咧都有唔同嗰個嘅共鳴或者感動位嘅。而我自己咧，我自己覺得就係田雞啦，即係飾演阿余香凝爸爸啦，同埋同阿余香凝做對手戲啊，嗰2幕咧，我自己覺得都好唔錯。咁有可能就係因為我都係一個外父相嘅阿爸，所以佢而家嫁女嘅時候咧，咁我會覺得我會投入多啲嘅喺嗰部分。即係田雞嘅飾演即係慈父，但係有佢嘅執着啦，佢好中意嗰啲嘅吉日啊、吉時啊，咁冇辦法啦，都係一粒女。咁余香凝咧睇個樣根本不嬲，佢自己就係一個硬朗倔強嘅人㗎啦。但係同一時間咧，佢都有佢柔情嘅一面咧，顧及阿老父嘅感受嘅。咁我覺得喺方面咧，佢兩個嘅演出咧，真係都俾到我覺得真係好似父女咁樣一樣啦。即係影后影帝兩個又真係好似夫妻咁樣，我覺得真係厲害㗎。呢個真係神演嘅。第3樣我值得讚呢，好似誠如余香凝咧喺謝票場佢所講嘅，其實我都唔知係謝票場嘅，我臨完嘅時候先知突然間開燈，原來有人嚟謝票，我都冇諗過係余香凝自己嚟嘅咁呢個都係加分嘅地方嚟嘅。咁佢講到呢，就係好少電影係講到原生家庭呢對自己嘅影響嘅，咁我覺得我諗落都係，我真係冇乜印象咩電影係講到原生家庭會影響到你依家自己嘅家庭。咁我哋以前呢，即係教會結婚之前有好興嘅就係婚姻輔導呢，都會有講到你結婚呢，就唔係組織一個新家庭理論上你除咗組織新家庭呢，你要聯合埋你自己原生啦，同埋對方外父外母咁樣嘅。咁即係其實3個家庭因着你哋嘅
而聯繫咗。咁我覺得都好有意思。咁但係其實原生家庭對我嘅影響呢，坦白講，即係其實好大嘅。譬如可能係教養仔女嘅方法啊，就算你點樣唔同意你阿爸阿媽都好咧，某啲嘢你無形中 copy 咗啊，或者某啲嘢咧可能喺你嘅 DNA 裏邊啊，可能你講嘢嘅通啊，或者某一刻你爆炸嗰一刻咧，其實你諗翻轉頭，點解要咁爆炸咧？可能以前慣咗啊，或者你睇嗰個嘅 sample 啊，你阿爸阿媽嘅時候，你嗰個位就爆，可能都係咁樣樣。你明知唔好嘅，但係你可能會唔小心就抄咗，或者不知不覺抄咗。咁呢啲係原生家庭咧對我哋嘅影響啊嚇。咁我覺得香港電影或者華語電影咧講到原生家庭真係少之又少，所以個切入點咧係有佢意思嘅嚇。如果某程度咧令到觀眾咧有嗰個反省或者共鳴嘅，咁我哋就思考下點樣去打破嗰個上一代嘅魔咒。不過難嘅，即係譬如我自己嗰個情況啦，我自己我都有兩個阿嫲㗎，咁但係你會睇到有好多應該係恩怨情仇咧，你我哋下一代係解決唔到嘅，係啊，咁佢今次嘅電影裏邊都有咁樣嘅交代出嚟，咁呢啲位係有一啲嘅共鳴嘅，咁但係咪就好到好 deep 咧？又唔係喎，咁我應該彈嘅時候再解釋啦。第上一讚呢，就係電影都有善用到畫面説故事嘅，帶出一定嘅威力。因為導演佢不時咧都會插有啲回憶片段啦，咁另一個一日同埋嗰一晚嗰個嘅婚宴呢，就唔會流於直線同埋沉悶嘅，咁我都欣賞呢種嘅做法。同埋特別就係呢，一個大飯店或者係酒店啦，其實即係個酒店嘅裏邊，其實你不斷去 echo 翻以前童年嘅回憶呢，都係喺個飯店裏邊，即係大酒店嘅時候呢，我覺得呢種嘅回憶又幾有特別，幾有味道。尤其是我中意咧男主角啦，睇翻細路仔嘅自己一齊並排坐嘅時候呢，呢一種好似自己同自己復和啊，過去同現在啊嗰種嘅連結呢，係靚嘅，係好睇嘅。咁但係又係一樣啦，係咪去到好 deep 好入心呢？咁我睇某啲觀眾啦，可能當我呢種呢，冇辦法，即係我已經係有故事的人都經歷咗咁多嘅時候呢，較難係打動我嘅可能咁但係對某一類觀眾其實 OK 嘅，佢哋會喊啦，佢哋會笑啦好啦，跟住呢，就係嚟到少少談多多趣嘅時候啦。咁咧我入場睇嘅之前咧有啲影評就話咧，個大橋唔係好合理，所以咧都影響咗佢投入。好大程度我都同意嘅。我一晚計嗱喺度就嘟嘟嘟嘟嘟，唔好聽唔好聽但係我覺得我都唔係第一日出影評嘅時候咧，咁我都要如實咁講嘅。但係我又唔想影響一啲未入場嘅觀眾，所以我真係好鼓勵你入去睇咗先。然後先翻轉頭咧，再睇下我呢個少少談多多趣有幾多係同你一樣咁我都唔希望影響咗你嘅。我覺得除咗可能我大橋咧有佢嗰個缺陷之外，或者結構性缺陷，頭先我講咗啦，你即係 focus on 你集中咗喺嗰個嘅 wedding 就唔係個 marriage 啊嘛。咁呢個實在係正常㗎，你得個一日個婚宴啫。咁所以我所要求嘅深度啊，同埋可以感動到我入心嘅時候咧，就係難啲嘅，因為結構佢就係講 wedding 啫。咁同埋我自己覺得咧，因為依家科技發達咧，我哋而家睇嘅片嘅種類啦、密度啦，又多又快又密嘅。咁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嘅胃口咧，無形中係養大咗嘅。所以如果再要滿足我呢類咁奄尖嘅觀眾嘅時候咧，就真係難嘅。咁有時有啲人都留言話：咁你咁樣留言嘅時候，人哋點解就拍電影啫？咁但係我都要照直講，冇辦法啦，因為時代真係唔同咗。所以第一個彈位就係咧，兩場喜宴你同一晚舉行咧，呢個大橋咧係真係有個 bug 嘅，佢有盡量解釋到嘅。佢譬如可能用咗田雞話：覺得嗰係吉時吉日㗎啦，你要搞幾多場都冇問題，10場都得。咁我覺得就係因為外父中佢嘅時候咪咁玩咯。如果冇咗田雞，即係如果冇咗田雞外父嘅時候，就一切都唔成事㗎啦。咁但係你問我嘅時候呢，即係我係稍為一個成年人坐低冷靜諗一諗，其實係唔 work 㗎啦。你明知道實係有啲程咬金啊，實係有亂子一出嘅時候呢，你趕唔切兩場嘅。咁好多嘅笑料啊，或者好多嘅張力嘅掙扎位呢，就係自己攞嚟嘅。咁我不嬲我影評我嗰個嘅 principle 呢，我原則就係你凡係自己攞嚟嘅，或者你自己賴屎賴到成地都係由自己抹翻嗰啲呢，我就唔係咁中意嘅。所以冇辦法啦，咁啊踩中咗我條尾。咁但係咪話都窒礙咗去投入到電影呢？就冇去到咁嚴重。有啲先會扣好多分嘅，咁但係我就冇扣咁多。
又或者除咗自作自受呢啲嘅橋段之外呢，咁佢可能將嗰個創傷啊推到極致，咁樣點樣將個男主角嘅創傷推到極致呢？就係寫到個老豆呢有幾頑固幾矇塞，就有幾頑固幾矇塞。咁你又都預咗啲狗血情節都係咁樣噶啦，我明嘅。你唔寫到咁極端就唔好睇噶嘛嚇。咁但係因為你寫到個角色咁極端嘅時候，即係阿爸咁硬頸嘅時候呢，其實你好多都估計到噶啦。又或者你係田雞，可能某程度好迷信嘅時候呢，某啲位你又估計到噶啦嚇。咁所以我呢個傾向係較理性啦，有故事的人啦，都一把年紀咯就嚟，我唔係老又唔係後生啊嘛，咁所以要感動到我係難噶啦，我係奄尖噶啦嚇，我事先聲明，真係好唔好意思啦。所以呢，到第二個彈就係呢，喺個角度呢，有時睇嘅裏邊我都會覺得男主角唔應該結婚，因為佢都未 ready 㗎，佢仲有樣嘢係未 ready 㗎，即係當我哋呢啲係好保守都好啦。佢有少少嗱，呢度係嘟嘟嘟嘟嘟，佢係奉子成婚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其實套電影都有少少表達到有問題咁樣，但係好過你唔結婚啦。即係因為我想深度剖析個男主角嘅心態咧，所以多多少少都有啲嘅微劇透，或者係勁劇透嘅咧，我要分析佢嗰個嘅內心世界出咗咩問題。咁你往往就係其實你兩夫妻咁樣行嘅時候咧。佢多少少透過田雞帶咗出嚟，嗱我唔講晒啦，因為自己入去睇噶嘛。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佢係未 ready 結婚啊，即係好過唔結婚啦。咁但係你未 ready，因為你仲係帶住咧你年少時候嗰個創傷啊。咁其實真係需要婚姻輔導梳理咗啲創傷，處理咗咧，先至去建立自己家庭會更加好、更加成熟嘅。所以某程度係當係一個 analytical 嘅人咧，好中意分析好多前因後果嗰啲咧，就一睇男主角咧。就即係出去將佢抽絲剝繭咁樣，佢哋有咁嘅問題、咁嘅問題、咁嘅問題，所以有時就會停留咗喺何必咧、何必咧、何必咧咁嘅時候咧，就會係窒礙咗去投入嘅嚇。因為喺個角度，佢自己真係有太多嘢冇梳理好，然後外父又中佢啦，老婆又中佢，咪搞到咁咯，係咪？咁第三樣彈嘅就係咧。因為始終你台灣嗰個結婚嗰個模式儀式咧，唔係太同。即係雖然佢都有啲係灑米啊，或者擔遮啊，仲有啲儀式好似嘅。咁但係有啲位又唔同嘅。咁啊要講好多唔同嘅祝福説話。喺我角度咧，佢嗰啲儀式咧，佢喺度不斷咁做嘅時候咧，我會覺得係未必有好大意思嘅。因為嗰個儀式嚟講咧，可能即係強調咗個一男一女係好辛苦啦，因為成日啦。咁但係除此之外咧，仲會帶出其他意義咧？我覺得唔係咁大嘅啫，咁係咪好多笑料呢？我又覺得又唔係去到呢個位，咁所以如果佢咁多儀式，即係由頭温一次俾你睇嘅時候呢，仲係有啲位，我覺得係都幾多重複嘅喎，即係可能就係講祝福説話，咁就會悶嘅。我嗰度係覺得繁瑣同埋悶，嚴格啲可能仲會嫌佢可能拖戲添嚇，都過咗2個鐘㗎。咁但係其實就嚟講已經好過咧老狐狸嗰啲佢哋一定係啊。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喺個儀式上面真係會較長或者係繁瑣咗一啲，重重複複。咁我呢啲係心急嘅人咧，香港人咧就可能會扣啲分就咁解啦。我仲係後生咧，叫做對比老友記，咁所以心急啊。咁可能最後一個彈位就係可能有啲笑料，純粹可能港式普通話咧，或者普通話很普通嗰啲咧。咁都係由田雞帶出嚟，咁但係呢啲都知啦。可能我自己講俾自己聽仲好笑啩，即係可能你跌咗支筆落地咧，咁我就你啲筆講嘅時候係冇心嘅，咁我0.5秒之後先知道係喎，咁就冇乜感覺呢個位咁啊爭少少。所以總括而言呢，呢套電影係絕對一個高級演技嘅示範教材。咁但係好可惜咧，因為佢個本身個結構就係只係集中喺嗰個嘅婚宴，就唔係整段人生啦。佢都有帶到少少嘅，咁但係俾我嗰種嘅共鳴啊，同埋嗰個深度，我自己覺得係唔夠嘅。咁當然有啲師兄會覺得夠㗎嚇，係我依類人咁奄尖覺得唔夠嘅啫。咁同埋呢一排睇咗好多電影咧，都係靠演技去救嗰套電影。咁呢一套咧，或多或少都會嘅，但我又唔覺得係同 The Bride 嗰種情況即係齋演技啦 The Bride。但係今次佢始終都有兩夫妻嗰個嘅效果唔錯嘅，或者係劉冠廷佢同阿爸爸啊同媽媽嗰啲呢，佢都有啲感覺帶到出嚟嘅。但係我只係我角度呢，就唔夠深入，未係感動到我流淚嗰種啦。
咁我覺得佢當中嘅象徵符號，尤其係墨魚啊、墨汁咧，都貫穿成套電影都好唔錯嘅，個前後呼應都好出，所以我覺得咧一定唔會係5分啊，我會俾高啲佢依家6分或以上都得。有啲影評就話咧，呢個係遲嚟嘅賀歲片，遲嚟嘅最佳賀歲片。我覺得不如就唔好視為賀歲片啦，因為講到賀歲片嘅時候，我就期望咧爆笑連場嘅。咁但係你視為一套係溫情小品呢，咁其實都 OK 嘅嚇。咁但係嚴格嚟講呢，我就可能會傾向6分嗰邊嘅，係啊。咁手鬆啲嘅可以7分以上啦，所以 IMDB 可以話7.9咁解啫嘛。所以冇辦法啦，科技之下呢，即係養大咗個胃口嘅。如果你歡迎上嘅影評呢，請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